陽台呢邊咧係望住海，佢朝向又去東南喎，就唔會話要下晝啲太陽曬過嚟，佢風咧係非常之涼爽舒服噶。門口嗰度咧又係好靚嘅山景，所以話有山有海咯。呢個盤咧，大家知道啦，呀，望望無地嘅海景，哇咁靚嘅地方，你坐喺呢度飲紅酒又好，飲杯茶又好，不如嘆下呢個咁靚嘅海景咯。無地海景真係。咁住喺呢度咧，就係要咁樣嘅 feel 噶嘛，同時同大海聽住海浪聲瞓覺。呢度有光收分明嘅沖涼位，馬桶、煲洗手台都好啦。佢係顏色咧又係珍珠白色嘅，所以話喺呢度住咧乾淨噶嘛。Hello， 係家 Ruby 嚟啦。今日咧，我帶大家睇一套咧華苑小徑灣嘅租盤。呢個租盤咧，佢係88平方。佢嘅位置咧就係華苑小徑灣海邊喎，即係無地嘅海景，唔使講啦。同時咧，佢呢邊後邊咧就係山，同時咧呢邊嘅交通或者設施都非常之便利。大家知道啦，華苑小徑灣呢邊算係石嶺銀灘質素最高嘅一批住宅嚟噶啦，所以話啦呢個位置咧，你住落嚟咧環境好，風景靚，同時咧舒適感要非常之強喎。大家睇我啲手睇下，哇，前邊無地海景喎。嗱，咁樣你都可以望見啦，你可以喺樓上咧坐住個泳章就可以落嚟，去享受下沙灘個休閒時光噶啦。嗱，前面仲有幾個朋友咧，幾個喺呢度住客咧，喺呢度坐住個泳章喺呢度玩水喎。呢個房咧就喺呢個位置啦，大家睇到係咪離海邊好近咧？所以話啦，喺呢度住落去。雖然租金咧係高少少，但係咧生活質量咧飆提升喎。我哋呢個盤佢88平方，租金3200蚊，佢係900幾尺，兩房一廳一廚一衛。哇！喺呢度可以同呢個朋友仔一齊喺呢度住喎。跟住咧，我哋一齊上去睇下呢個盤係咪我講得咁靚啦？我哋一齊行下。嗱，呢度嚟到呢個租盤，佢88平方，兩房一廳一廚一衛，佢租金咧係3200蚊。包埋物業費喎，因為呢排時間咧，好多人就問啦，但係即係話 Ruby 呢邊個小徑灣呢邊嘅租盤係咩樣咧？呢個小徑灣呢邊咧，佢嘅兩房嘅租盤咧，佢差唔多即係有3000幾、4000蚊、5000蚊嘅都有喎，下邊咧即係2000幾蚊嘅而都有。不過咧，我今日揾嘅呢個盤咧，佢就係中等嘅，即係話差唔多近翻上下咯，佢唔係話差別好大咯。但係呢個位置咧就非常之靚噶啦。佢首先咧，佢係地6期噶嘛，佢後邊咧即係陽台呢邊咧係望住海，佢朝向又去東南喎，就唔會話要下晝啲太陽曬過嚟，佢風咧係非常之涼爽舒服噶。門口嗰度咧又係好靚嘅山景，所以話有山有海咯。同時咧喺呢個位置咧住落嚟咧，佢嘅舒適感都非常之強，家私電器乜都配齊晒，所以話3000幾嘅租盤如果係過嚟咧大家知道啦，佢係深圳嘅後花園噶嘛，所以話呢度咧最似深圳。如果你過嚟咧，從嗰個蓮塘口岸咯、黃鼻嶺同埋羅湖口岸都非常之方便，到咗泛高啲海行過嚟就到噶啦。所以話呢度交通方面，設施齊全。呢個價錢咧係比住其他地方係高少少，但係佢嘅舒適感咧又非常之唔錯喎。同時咧，佢大家都知道啦，石嶺銀灘呢個盤咧，華苑小徑灣算係最高級噶啦，最高級數噶啦。所以話呢度嘅盤咧，佢係租金貴少少，但係你享受啲舒適感咧係又靚寫不同噶嘛。咁我哋一齊過嚟睇下呢個陽台，唔係睇下呢間房嘅咩樣啦。呢個係陽台嚟噶嘛。咁陽台闊咧有2米咁闊喎。佢差唔多，佢長度嘅話有6到7米咁大喎。所以話咧呢個盤咧，大家知道啦，呀，望望無地嘅海景，哇咁靚嘅地方，你坐喺呢度飲紅酒又好，飲杯茶又好，即係談下呢個咁靚嘅海景咯。無地海景真係，樓下沙灘你隨時可以坐住個泳章就可以落去喎，落去玩下水。喺沙灘度玩一下，跟住上來沖下涼，可以好好瞓一覺。哇！呢個度假生活想像都非常之美好。咁過咗嚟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入邊咧，佢真係幾簡風咯。即係過咗嚟電視機啊、空調乜都齊晒。家私咧又全部都有齊晒嘅喎，所以喺呢度住咧，你真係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呢個位咧就係一個餐廳位，嗰邊係客廳位，所以話咧家私電器乜都齊晒，同時咧啲嘢就非常之方便。咁過咗嚟呢邊睇下啦，呢個係主人房嚟噶。
呢個主人房咧，哇，尾巴嘅大牆三邊落地，同時拉係咪個窗簾就可以出去海邊噶啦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咁住喺呢度咧就係要咁樣嘅 feel 噶嘛，同時同大海聽住海浪聲瞓覺，夜晚仲有蟋蟀聲，早晨咧被小鳥嘅叫聲嗌醒啊！哇，真係響想象中都知道好舒服、好開心嘅位置。呢個咧係廚房，佢係 L 型嘅造型。灶台同埋抽煙機咧，有啲齊晒，雪櫃又好啊，熱水爐又好啊，馬到齊晒噶嘛，真係過咗嚟又係非常之方便。大家知道啦，天然氣生活呢邊係天然氣噶啊，所以話啦，佢生活成本咧又唔係好高，舒適感咧又非常之強。呢個係洗手間嚟噶，呢度有乾濕分離嘅沖涼位，馬桶包括洗手台都好啊，佢係顏色咧又係。珍珠白色嘅，所以話喺呢度住咧乾淨噶嘛，咁你一望落去白白淨淨嘅，都好舒服，係咪先？呢個咧一入門咧就係一個多功能櫃嚟噶，到時個你啲遮啊鞋啊都可以擠入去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客房嚟噶，呢個客房咧佢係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咧佢尾五個牆咧又可以三邊落地喎，真係幾方便。即係睇住都知道啦，空間都幾大下嘅。咁呢個似之前颱風咧，佢黐咗個尾字膠喎，幾安全。同時你望出去咧就係海咯，你拉埋個窗簾咧，佢就非常之絲密性又非常之好咯。所以話啦，佢呢度咧即係可以滿足到光線又好好，瞓覺質量都實好嘅。衣櫃又有齊晒三格嘅衣櫃，可以擺齊你呢啲衫褲咯喎。所以話啦，呢間房度咧。呢間房度咧，佢唔係話好大，但係咧88平方，差唔多900幾尺，夠你發揮噶啦。咁呢個視頻咧，差唔多就喺度噶啦。如果睇中呢個盤，記得揾 Ruby 啊，呢度係等住你過嚟，我哋一齊睇下實景啲啦。OK， 你下個視頻見，拜拜。蘭樓已遍似雪花，飲泣的你凍嗎？這風褸我給你磨到有襟花，連掉了職也不怕，怎麼始終牽掛？苦心選中今天想車你回家，原諒我不再送花，傷口應要結疤，花瓣鋪滿心裏，墳場在害怕。如若你非我不嫁，彼此終必火化，一生一世等一天需要代價。誰都只得那雙手，靠擁抱亦難任你擁有，要擁有必先懂失去怎接受。曾沿着雪路浪遊，為何為好事淚流？誰能憑愛意要富士山私有？何不把悲哀感覺假設是來自你虛構？試管裏找不到它染污眼眸，前塵硬化像石頭，隨緣地拋下便逃走。我絕不罕有，往街裏繞過一周，我便化烏有。